咁而家講第二類問題啊，第二類問題。咁第二類問題啱乜嘢嘅咧？第二類問題其實係講啲 percentage change 啊，percentage change 記唔記得 form 3定 form 1學嘅 percentage change 咧？其實等於薪減舊除舊乘100% 嘅。咁嗰啲嘢咧，就而家應用翻出嚟。咁而家睇下啦喎，佢話 y given that y 正比 x 二次，咁 if x is increased by 10%，x 增加10%，咁 y 有啲咩 percentage change 咧？咁首先第一步咧就要叻下啲 y log 同埋 x log be the original value of x and of y and x。因为如果你咁狂写 y 咧，唔知系新嘅 y 定旧嘅 y，唔知就咁写 x，唔知新嘅 x 定旧嘅 x。咁所以我哋有需要成日揾翻啲 y log 同 x log。咁第一步啦，y 正比 k x 二次啊嘛，咪写 y 等于 kx 二次咯。OK，咁而家揾翻啲新 x 啦，写 new x，啲 x 点揾啊？佢增加10%咪一加10% 嘅 x log 咯，咁跟住就会等于1.1个 x log 啦。咁而家 y 新嘅 y 点揾咧？新嘅 y 咧用新嘅 x 揾，新嘅同埋用调式揾，变咗 k 乘翻1.1个 x log 二次，会等于 k 1.1嘅二次方咧，你揿计数机咧就会等于1.21嘅，咁你就咁重新排列写翻 kx log 二次，咁而家就直接去做 percentage change 啦。咁你问阿 Sir，咁呢旧嘅 y 系咩？旧嘅 y 用翻条式，用旧嘅 log 揾，咁旧嘅 y 啊，旧嘅 y，咁咪 y log 咯。y log 咧其实系等于 kx log 嘅二次，旧嘅 y 用旧嘅 x 揾，咁我而家计 percentage change。好喎，新而家係 y 有咩轉變啊嘛？咁咪新嘅 y 減舊嘅 y，1.21個 kx log 二次減翻舊嘅 y kx log 二次，除翻舊嘅 y kx log 二次乘翻100%。咁跟住你同我問阿 Sir 呢個點計啊？而家假設呢嚿嘢咧，呢嚿嘢係一嚿嘢一個項。呢嚿嘢一個，你見呢兩嚿嘢一樣啊，即係1.21個蘋果減一個蘋果，咁咪0.21個蘋果咯，0.21個蘋果。咁你見到呢個蘋果同下邊分母個蘋果一樣，又約咗佢喎，約得晒噶嘛，咁你即係0.21乘100%，咁咪等於21%。所以咧，你就應該要寫咧。所以 y increase 正數啊，increased by 21% 啦。OK，咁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呢、這個問你 percentage change in y 咧，一定要用 y make y 係 subject 先做，連換主項嗰啲嘢咧。OK，就咁就准备做啦。咁呢题咧，大多数系 MC 度问，MC 啊嘛，MC 就自然佢有快嘅方法啦。